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呢？今日都冇乜胃口食嘢，咁所以呢，我就要整一個非常惹味嘅湯水 ，and then 可以用嚟打邊爐 ，and then 可以用嚟食麵嘅一個湯嚇。咁係乜嘢呢？就係胡椒豬肚呢個胡椒鹹菜豬肚湯嘅加強版。加強版乜有咁長咁溜楞嘅菜嘅咩？係啊，嗱咁啊，我相信咧，大家咧就算去酒樓食咧，即係尤其是去飲茶咧，實會有一個胡椒豬肚湯啦，係咪？即係鹹菜胡椒豬肚湯啦。咁另外你去打冷嘅就都會有一個鹹菜胡椒豬肚湯啦咁樣。咁啊，大家都略略都知道個味道同埋知道個成分有啲乜嘢㗎啦。今日咧我就整咗個加強版。嗱，呢個加強版咧就我個仔咧就非常之喜歡嘅。佢就覺得哇，老豆你係定唔係啊？咁誇張嚇，即係可以即係做得好過出邊嘅。我話係啊，其實好簡單嘅啫。OK， 嗱咁咧。我先落咗呢個係材料先。咁嗱，而家咧我就閂細咗火嘅，已經煲滾咗水㗎啦。咁咧就先係飛水啦。咁我買翻嚟嘅梗係急凍嘅豬肚啦，同埋急凍，仲有另外一樣嘢。點解叫做加強版咧？因為仲有急凍嘅龍骨啊！咩叫龍骨啊？龍骨就即係咧係呢個係煲湯骨呢個脊骨。OK。嗱，咁我而家先飛水先，咁啊基本上啦，就有咩材料啊？就係薑片啦，同埋我成日用嘅呢個寶貝啦青花椒落少少就得噶啦。咁啊，大家等我一陣啊！哎呀，好。我先撈起咗浸咗嘅豬骨同埋浸咗嘅呢個咩先？呢個豬肚先啊！好，跟住然之後放落去飛水啦。咁啊飛水咧，通常就係15分鐘啦，標準時間。大家應該都睇慣我嘅影片都知㗎啦，好。OK， 好嗱，咁咧就我放咗落去啦。咁啊標準時間啦，就係較呢個係15分鐘嚇。15分鐘，咁啊而家開始啦。咁我冚翻埋個蓋先。咁我就再介紹埋其他嘅材料啦。嗱，咁啊材料就好簡單嘅啫。就有呢個係一隻豬肚嚟嘅，呢度有1個半嘅蒜包 ，OK， 咁等我一陣校翻佢暗啲睇到個 texture， 跟住然之後咧薑片啦 ，OK， 跟住然之後咧就有2包買翻嚟嘅胡椒啦，大概係10克到10克嘅胡椒嚇。咁基本上係材料就係咁啦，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咧就係半棵嘅鹹菜、鹹酸菜 ，OK。咁咧嗱，呢個正常咧，呢個鹹酸菜咧，就係要炒嘅時候，大家要浸水，大家都知㗎啦，應該有嗰個概念啊。咁但係咧，要係呢個攞嚟放湯煮呢個胡椒豬肚湯嘅話咧，基本上你洗乾淨就得㗎啦，唔使點樣出水嘅。因為點解？嗰啲鹹菜會一路煲一路出味嘅，咁咧嗰啲味咧滲出嚟就當係調味㗎啦。OK， 得唔得？嗱，咁材料就係咁多啦。跟住然之後，你煮好咗個湯之後，你可以直接飲湯嘅。另外亦都可以乜嘢啊？嗱，加呢個係我今日咧就加薯粉
咁啊加薯粉就一路食啦，可以加其他嘅火鍋料啊，肥牛啊、魚蛋啊、枝竹啊，blah blah blah諸如此類。OK， 即係所有嘅火鍋嘅料你都可以用嘅。OK， 嗱咁咧。不過咧，我本來呢度就要熄機㗎啦，咁但係咧，我都想講少少我嘅心聲啊嚇。咁咧，試完咧，今日咧就有一個觀眾，咁佢就應該係美國嗰邊嘅。咁佢就話Leo 你實在係俾到我太多靈感，咁而且咧樣樣都介紹得好詳細。我真係想請你飲杯咖啡嚇，就美國嗰邊咧就10蚊美金咁話。咁啊，佢又強調10蚊美金，咁我 get 到嘅意思，因為佢用英文寫嘅，咁咧我 get 到嘅意思咧就想打賞我咁嘅意思啦，即係驚住我嚇，即係咁樣無償嚇，即係無私分享嚇，咁無私分享我係真嘅，咁但係又係咪無償分享咧？我覺得值得商榷嗱，因為點解咧？其實 YouTube 咧佢有一個制度嘅，即係我哋作為一個 YouTuber 咧，其實係可以分到佢嘅廣告費嘅 ，OK。咁所以咧，大家無需要擔心話我係白白付出。咁當然大家都好明白，我當初嘅初心咧就係因為我老婆個病啦，我需要地方去發泄啦，去發泄嗰個情緒啦。另外一方面就係因為我越洋嘅親友咧，就好希望咧就我係拍一啲煮食嘅片，就可以教佢哋去煮嘢食，即係煮翻啲香港味出嚟。即係香港有得食嘅嘢出嚟，咁所以我先會拍片嘅啫。但係發展到後來呢，咁啊大概係去年嘅應該係11月度啦。咁我發覺原來，哇咁多觀眾中意睇我㗎。咁於是乎呢，我就同 YouTube 咧就簽咗個合作協議。咁咧嗱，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嘅。咁呢個合作協議呢，我係可以分到 YouTube 嘅廣告費嘅。咁你話我賺到幾多錢呢？其實我已經呢段時間我已經賺到一部相機翻嚟㗎啦，即係話如果我要求高啲嘅話，我而家呢部爛鬼相機可以換咗佢都仲得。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話，Leo你花咁多精神一啲回報都冇，唔係嘅。首先第一件事回報就係我可以治療我本身嘅壓力啦、泄壓啦，治療我本身嘅情緒嘅不穩定啦。因為照顧長期病患嘅照顧者咧，其實好大壓力嘅。因為點解咧？我老婆咧，其實佢同癱咗係冇分別嘅。佢連去廁所，我要成個人抱佢去廁所嘅。咁你可想而知，我平時嘅即係其實大家可以想像喺老人院嗰啲幫工嗰啲童工即係可以。佢需要做到嘅嘢呢，其實我本人呢都係一模一樣做嘅。咁我個仔呢就有個朋友呢，佢本身呢就做開老人院嘅，佢都話係啊，我哋成班員工呢都要做嘅，要幾個人一齊做㗎。你而家你一個人嚟講呢，你又更加辛苦啦咁樣。咁所以呢，呢個初心，我希望大家明白。我首先第一件事，我就係要治療自己嗰個情緒，有一個地方去發泄先嗱，因為咧太多水啦，太滿啦，咁所以咧我就揭開個蓋一樣嘅飛水 OK。咁好啦，跟住然之後第二樣嘢就係我有啲朋友因為某一啲嘅事件咧，咁所以咧好多嘅親朋咧都移民咗海外嘅，咁所以咧佢哋又想話，平時我又想開嚟呢度食飯啦，咁但係去到外國我又聽唔到你把聲我又想自己煮翻兩味，喂，可唔可以教下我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第二個目的。咁跟住然之後，無意間俾我發覺，原來 YouTube 可以俾錢我嘅喎，咁所以先發展到後期嘅事。所以大家需要請放心咁咧，我花少少時間解釋嗱，大家唔需要為我心痛，唔需要話Leo 你無私分享無償分享。咁無私分享係真嘅，因為大家見到我係知無不言，言無不盡嘅，係咪？但係咪無償咧，就值得商榷啦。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即係我冇回報嘅，我有嘅。咁如果大家俾面嘅，大家即係想支持下我嘅，睇晒成條片。尤其是係幫手睇下啲廣告，咁就係已經係對我嚟講一個最大嘅一個打賞㗎啦。咁所以大家唔使講話唔好意思嘅 ，OK 得唔得？咁呢度咧就飛水就
仲有排啊，咁我就唔同大家分享啦，即係費事咗大家時間啦。突然間我開始整湯嘅時候呢，我就會再重新開機，再同大家分享啦。嗱，呢個呢係好簡單嘅。雖然話咧要燜即係要煲湯啦，同埋咧要飛水咧，加埋都要成個鐘嘅。但係咧，其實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你等於煮一餐飯嘅啫，但係你多咗個選擇。OK， 得唔得嚇？陣間見嚇。嗱，好啦，咁啊，大家而家鐘響啦，咁啊熄咗火先啦。咁啊呢個係飛水飛完啦，15分鐘。咁我而家咧就同佢過冷河啊。等我一陣嗱，本來呢度呢，我就唔會開俾大家睇嘅，不過呢，我係想俾大家睇下，因為呢度有個特別嘅程序呢，我哋係需要處理嘅 ，OK？ 咁所以呢，我哋就要係我就要開機俾大家去即係介紹啦。嗱，咁啊〜拎起晒飛完水之後呢，咁就拎起晒呢個係拎起晒呢個所有嘅材料啦。咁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呢隻夾真係好麻煩，啲膠夾呢成日夾唔到夾唔實啲嘢啊。OK， 嗱而家呢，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咁我就攞落去飛水唔係過冷河先啦。過冷河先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就要俾大家睇，我特登要開呢個影片呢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我要特別要示範一次啊，即係一個我呢個特別版嘅胡椒豬腦湯呢，有一個需要特別處理嘅程序嘅 ，OK？ 好嗱，而家呢就浸完啦。嗱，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將呢個骨頭呢就倒翻去個兜嗰度啦。咁做乜嘢呢？呢個就係我成日做，我之前呢介紹過嘅一個方法啦。鹹豬骨重鹽啊！嗱，因為我哋要快速啊，去令到佢入味啊，所以咧大家見到我落咗成4羹鹽。咁其實呢個豬骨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大概都係得個1斤到嘅啫。OK， 嗱咁啊撈勻佢啦。嗱，咁呢個撈法咧就係最主要咧，就令到佢咧所有嘅肉咧就有嗰個鹽嚇醃過嘅，咁就 OK 噶啦。咁啊大概醃幾耐咧？半個鐘頭到得噶啦。嗱，就要將咧所有嘅即係呢個肉咧。所有都要係掂過啲鹽啦 ，OK？ 咁大概醃佢半個鐘頭啊。好，咁我擺埋一邊先，我洗一洗手。嗱，呢一次呢，我又要講一句啦，因為時間關係，我要轉鑊啊。所以喺呢個時候呢，鑊多煲多就有個好處啦。可以慳翻啲時間。嗱，呢個呢都係同樣地都係30寸嘅韓式炒鑊。咁我都講過啦，我之所以中意用呢種鑊呢，個原因就係因為佢煲嘢又得，煮嘢又得 ，OK。跟住然之後呢，呢個係炒嘢又得。咁我就唔平時懶呢，我就唔使用咁多隻鑊轉咁多個煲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呢隻咧就萬用鑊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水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嗰隻已經係過咗冷河嘅豬肚放翻落去，放翻落去啊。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哋就開始入呢個湯包啦。大家睇下呢種湯包，大家都知道啦嚇。咁咧裏邊呢個咧就係薑片同蒜頭嚟嘅，倒晒落去。
跟住然之後咧，嗱大家唔好介意啊，因為咧地方淺窄，所以我就只能夠咁樣演示。嗱，跟住然之後將呢個10克嘅胡椒就攞滾水渌一渌佢，焯一焯佢，等佢表面嗰啲污糟嘢咧走晒去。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放落個湯包入邊。嗱，點解要用湯包咧？因為等陣間咧，我哋除咗係飲湯之外咧，仲要係因為咧，我哋渌麵食啊，或者係渌薯粉啊、渌粉米線啊嗰啲。咁如果你係有嗰啲胡椒咧，即係咬到嘅話，大家都知道嗰個感覺唔係咁好啊。OK， 好嗱，咁啊個湯包齊咯喎，紮實佢，咁咧打死裂啦，記住係打死裂啦，因為呢個湯包第一就用完就唔要噶啦，第二樣嘢咧就打死裂咧唔會佢即係唔會滾下佢會散開 ，OK， 跟住然之後嗱，我整個 white sauce OK 嗱，大家睇住，咁咧，然之後把咁樣翹咗之後一個圈之後咧，嗰啲繩咧就相反方向啦。嗱，有咁實就扯到佢咁實，中間呢度咧扯實佢。點解咧？因為等陣間一滾開咧，佢就會係會脹噶，成個湯包會脹噶。OK， 咁你喺呢個階段咧，你將佢紮實咗嘅話，等陣間就算佢脹咧，佢都唔會散開。咁變咗咧嗰條繩就好實在啦，咁就唔會話因為佢脹嘅時候咧就會係即係成個湯包散開，咁咧啲胡椒就會整到周圍都係，咁變咗就即係得物無所用啦，係咪？嗱，記住啊，嗱，中間紮到佢好似個葫蘆狀咁樣紮實佢 ，OK， 跟住掟落去跟住然之後嗱呢個時候咧將啲酸菜放埋落去。咁咧就先燜佢咧，嗱先我計埋個時間啦，我先燜佢咧就係20分鐘先 ，OK， 先燜佢20分鐘先，跟住然之後燜完20分鐘之後，我拎起個豬肚咧，我哋再切絲，即係切一塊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同一時間咧就洗咗啲豬骨咧，就將啲豬骨放落去，就燜起。咁嗱，整個過程咧，基本上唔使點樣調味噶啦。如果覺得大家唔覺得唔夠鹹嘅話咧，就可以係再加鹽落去啦。如果係覺得唔夠味嘅，可以加濃湯寶啦。OK， 咁如果嗱，因為等陣間咧，我會淥粉食嘅，當佢打邊爐咁樣嘅，所以我會落一粒濃湯寶。咁但係如果大家當湯飲嘅話咧，就唔需要再落濃湯寶呢啲咁嘅調味噶啦。基本上就係鹹菜加等陣間我整完嘅鹹豬骨 ，OK 就已經夠晒味㗎啦。點解我會話係呢個係胡椒豬肚湯嘅加強版咧？個巧妙就喺個鹹豬骨嗰度 ，OK 得唔得？嗱咁咧我就唔阻大家時間啦。咁我等陣間咧中響嘅時候，我要加排骨嘅時候，我再同大家講啊 ，OK。好啦，中響啦，嗱而家咧就已經係煲咗呢個20分鐘啦，咁嗱有少少個湯咧，有少少係奶白色嘅，即係有少少白色嘅，因為其實咧呢個過程咧都有啲係乳化現象嘅 ，OK， 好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嗱呢個鏡頭之外咁大家睇住嗰個湯點樣滾先啦。鏡頭之外咧，我而家咧就沖洗緊呢個醃鹹咗嘅豬骨啊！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家廚咧可以係同時間進行嘅一個做法嚟嘅，即係唔使話好似專業廚房咁 step by step，OK？嗱，而家聽到聲咧，大家知道咧我用好大水嘅，因為點解啊？要沖洗咗咧嗰啲豬骨表面嗰啲鹽分啊 ，OK？好嗱，而家咧我撈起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將呢個豬骨咧就擺落去嗰嘢湯嗰度。好嗱，咁而家倒晒落去咯喎。咁然之後咧就夾翻起個豬肚，做乜嘢啊？切絲切件啊！
咁啊倒佢豬肚入邊咧有嗰啲湯渣嘅，有啲湯汁嘅，咁我哋倒咗佢啦。跟住然之後咧個豬肚咧，嗱我隨手左手就即刻倒咗落去嗰個凍水嗰度 ，OK。嗱，其實咧我提過咧，之前咧我提過話，呢個係湯啊，能夠有呢個係即係白奶白色咧，個原因就係有呢個乳化現象啊。而呢個乳化現象咧，佢個關係咧就係喺嗰個動物油脂喺經過高溫處理之後咧。同呢個係水融合埋一齊，咁就變成奶白色。呢個現象咧就叫乳化現象。咁其實咧，就算我哋普通煲湯，如果嗰啲骨咧或者嗰啲肉咧帶有肥嘅咧，佢都一定程度上都有一個乳化現象嘅。只不過咧，佢冇話同煎過嗰個動物油脂嗰個效果咁強烈咁解嘅啫。OK， 嗱而家咧，我先頭加翻滿水啦。嗱，依家咧我就再煲啦。咁然之後咧。一邊咧我就煲排骨咯喎，另外一邊咧我就煲乜嘢？我就要切呢個係豬肚嘅件啦。咁嗱呢度咧我就要加長時間啦。咁咧就30分鐘到 ，OK。嗱咁呢個多1分鐘算啦嚇。咁呢個煮30分鐘。咁等陣間咧，我呢個係切完呢個豬肚件之後咧，我會即刻咧就會放翻佢落去嘅 ，OK。等陣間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再講下啲重點。嗱好啦，咁咧而家繼續煲緊，繼續計時啦 ，OK。咁咧我就已經係將呢個豬肚咧就切件。嗱，咁因為咧我哋要係食嗰個豬肚啊，咁所以咧豬肚咧就唔可以切得太過即係細件啦 ，OK。嗱，咁將呢個豬肚咧就全部倒晒落去。咁繼續計時啊。咁而家咧，我煲呢個咧豬肚湯咧就係全程係大火嘅 ，OK 咁就唔會有細火嘅，咁樣先至可以加快嗰個速度，同埋咧就係可以令到佢更加快出味嘅。咁嗱，呢一個咁嘅製作咧，出嚟嘅效果咧個 outcome 係乜嘢咧？就係嗰啲豬肚咧好爽好腍，就比炒豬肚絲咧就更加腍。但係唔知點解咧？唔知係咪因為一早已經放咗鹽啊？佢有嗰個化學作用咧，所以咧嗰啲豬肚食落去係索索聲嘅喎，好得意嘅喎，個口感好正，我個仔就讚不絕口啦，最中意食呢個嚇。咁嗱，到呢度咧，跟住然之後我哋就要係繼續煮啦。咁而家仲有22分鐘到 ，OK。咁跟住然之後繼續上鑊蓋啊。跟住然之後咧，就等佢夠時間之後嗱，而家呢個期間咧，我就攞凍水咧就浸緊呢隻呢個係薯粉咁咧呢個薯粉咧都有分嘅喎。嗱，如果係中國製造嘅薯粉咧，因為佢唔預你炒嘅，咁變咗咧佢咧你就咁攞冷水浸佢半個鐘頭到咧，佢已經浸開咗㗎啦。跟住然之後咧一落去。等陣間煮好個湯之後咧，一落去咧咁就會係好快就會熟㗎啦 ，OK。但係如果大家想用嘅係韓式嘅薯粉嘅話，韓式薯粉咧就會較硬嘅。咁之前咧我喺個家鄉炒米粉嗰度咧，鬼馬家鄉炒米粉嗰度我咪用咗韓式薯粉嘅。咁咧如果大家係想食韓式薯粉嘅話，就要花少少功夫啦，就要攞滾水浸呢個韓式嘅薯粉咧，係10分鐘以上，或者甚至乎你要煮佢嘅。咁咧嗰啲韓式薯粉最後尾煮出嚟咧，先至係會係比較腍嘅。OK 得唔得？嗱，兩個國家兩度地區同一樣製品，但係有唔同嘅處理方式嘅，大家要記住啊。OK， 好啦，嗱咁係啦，因為我等陣間要落嗰個薯粉啊嘛。嗱，調味我先頭咪講嘅，基本上呢個湯咧就唔需要加任何嘅調味，基本上都會夠味，因為點解啊？鹹菜有鹹味啦，豬骨會有鹹味啦 ，OK， 我落咁重鹽係咪？雖然話我清洗乾淨啫，但係佢都會有鹹味噶嘛，佢啲豬骨會滲翻啲味出嚟噶嘛，所以如果大家當湯飲就唔使再調味噶啦 ，OK。但係因為我等陣間咧攞嚟當係打邊爐咁用，咁再加上咧就係話我係攞嚟咧係煮粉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嚟講咧佢就唔夠味嘅。
咁如果想好夠味嘅話，咁啊梗係要落呢個濃湯寶啦。OK， 嗱，大家都會發覺我好中意落濃湯寶嘅話，係啊，因為濃湯寶咧比清雞湯咧，佢嗰個味會更加濃郁一啲。OK， 咁同埋咧濃湯寶佢係有魚啦、有牛啦、有雞啦嘅選擇，有4種唔同嘅選擇。OK， 咁所以咧我就中意用濃湯寶啊。咁啊大家酌量啦。酌情啦，呢個純粹個人喜好啊！咁但係我啊建議咧，如果你愛嚟淥粉食或者打邊爐咧，落一粒濃湯寶咧，我保證你咧係好食到不得了嘅。咁啊，至於話嗰啲即係有啲人話，你落咁多添加嘅嘢，只能夠講。你想食原始又想食好味，你要花好長嘅時間。我都解釋過點解會有濃湯寶出嚟。濃湯寶可以代替到我哋傳統廚房上邊我哋需要做嘅程序上佢代替咗啲乜嘢 ？OK 得唔得？咁如果大家中意食飄華嘅，咁咪自己慢慢熬製咯。但係如果大家又想相對地快食好多嘅，簡單好多嘅，咪落濃湯寶咯。OK 得唔得？咁啊基本上介紹到呢度啊，陣間煮好咗啦，再響鐘我再同大家分享。OK。好啦，大家咁啊，終於鐘響啦嚇，咁啊1個鐘頭啦，前後加埋睇下個結果點咯喎！哇，睇下睇唔睇到啊？而家啲呢湯係咪好奶白啊？係啊，即係因為啲鹹豬骨咧，加埋呢個本身呢個係豬肚咧，咁啊佢又可以有呢個互相呢個影響嘅作用，變咗咧煲出嚟個湯咧就係奶白色嘅。而家我熄咗火啦，可以熄火啦嚇。咁咧突然間咧我咧就可以攞嚟淥麵嘅。咁啊我俾大家睇下啦，嗰個 close up 啦。而家呢個鹹菜豬肚湯咧，哇！真係簡直係一流啊！呢個係加強版，用咗鹹豬骨 ，OK， 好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就係咁樣啦，有鹹豬骨啦，有呢個豬肚啦 ，OK， 咁大家記住咯喎，要做呢個呢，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基本上冇乜嘢特別嘅技巧，你只要按照 step 1 2 3咁去做就得㗎啦 ，OK， 咁總共嘅需時呢，大概1小時15分鐘到，咁全程都係用大火嘅，先至可以咁快。咁呢個時候呢，嗰啲豬肚呢既腍又爽口，咁咧呢啲豬骨呢，哇，又有肉香又有骨香 ，OK， 又有鹹香味，哇！樣嘢共嘢一爐啊！大家得唔得 ？OK， 咁我總結一下啦。咁基本上第一呢，就係一翻嚟啦，就要同時間呢，就要同呢個豬肚同埋豬骨呢，就飛咗水先啦，清除咗佢表面嗰啲污糟嘢啦，清除咗嗰啲血水啦。咁要加咩啊？加薑片同埋加花椒，咁可以加紅花椒又得，青花椒都得。OK， 咁呢個第一樣嘢啦。跟住然之後，馬上過冷河之後，我哋就要分開處理啦。第一時間要同呢個豬骨呢，就係醃咗，加重鹽落去醃，咁醃幾耐呢？大概20至30分鐘到，咁呢啲豬骨呢，就有鹹香味㗎啦。跟住，然之後同時間第二樣嘢呢，就係加呢個湯包啦，加呢個豬肚啦。咁湯包入邊有乜嘢呢？就係有呢個係薑片啦，1包半嘅蒜頭包啦，包蒜啦。跟住然之後就大概係10克到嘅胡椒啦。咁呢，就一齊落去煮，咁呢，就同時間進行嘅，較20分鐘，一邊呢，就係醃鹹豬骨，另一邊呢，就係煲呢個係豬肚，鹹菜豬肚就落埋啲鹹菜一齊煲，20分鐘之後就將嗰啲豬骨就清洗咗佢啦，清洗乾淨呢個鹽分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要換轉啦，就係將啲鹹豬骨清洗乾淨嘅鹹豬骨就擺落去湯嗰度去繼續煮。煮幾耐啊？40分鐘。咁呢個時候，我哋另一方面呢，就交叉啦，就係呢，就將嗰個豬肚呢，就過冷河之後呢，就切片。OK， 豬肚切片呢，就大家要留意一個小技巧嘅。豬肚嘅內籠呢，其實有好多嘅豬油喺入邊嘅，即係黐住喺個內壁嘅。
我哋切嘅時候一定要切走佢。如果唔係呢，我哋呢個成個湯就唔夠清新㗎啦，就變成係全部都係豬油嚟嘅。OK， 咁啊影響個食味嘅同埋口感嘅，大家得唔得？只要做晒呢度之後，40分鐘，咁嗱切好咗片之後，即刻擺翻佢落去，繼續煮啦，繼續燜啦。OK， 咁呢40分鐘之後嘅即係中響呢，就完成咗，好似呢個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做好咗個湯底，可以就咁攞嚟飲湯當湯飲啊，然之後食豬肚送飯，亦都可以愛嚟煮粉麵，亦都可以愛嚟打邊爐。嗱，琴日呢，我個仔成10個朋友上嚟食飯，佢哋就係用呢個湯底嚟打邊爐，個個都讚不絕口。OK， 唔好再用咩，淨係用呢個咩皮蛋芫茜湯啊，或者係沙爹湯啊，或者係呢個麻辣湯底啊。其實我哋仲有第4個選擇嘅係乜嘢？鹹豬骨豬肚湯。第5個選擇係乜嘢？鹹豬骨湯呢，我之前做過啦，係咪做過一次俾大家睇啦？咁呢一次呢，大家夢寐以求啊！原來豬肚湯可以攞嚟打邊爐嘅 ，OK 得唔得？嗱，咁我就唔講咁多啦，等陣間呢，我就加埋啲薯粉落去呢，再煮佢幾分鐘呢，咁就食得啦。今晚嘅晚餐 ，OK 得唔得？嗱，咁我就唔同大家講啦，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做法啦，呢個係胡椒鹹菜豬肚湯加強版 ，OK， 多謝大家收看啊，拜拜！我而家越講越流口水啦，拜拜！快啲煮粉，快啲食，拜拜！